油塘嘅考試中心，我示範其中一條考牌路線。而家我哋首先係泊位，檢查好之後咧，開車就泊位，慢慢向前駛，打左指揮燈，一路駛過咗嗰個泊位嘅雪糕筒，準備坐波望下左。當個車尾嘅黃色貼去到個雪糕筒嗰個位就有睇啦。然之後望右邊嗰個綠色嘅貼，當綠色嘅貼去到泊位嘅白界，我哋就停車，回返2個圈，繼續行。嗰個黃色嘅貼入咗泊位界，好啦，咁就回彈，一路行一路回。慢慢睇住架車泊到平衡。如果嗰架車平衡，嗰個黃色貼都未後到嗰個黃格呢，我哋要回返個軚，要俾佢後咗就係黃格，咁拉手掣啦。呢個望右邊嗰個綠色嘅貼，當綠色嘅貼去到泊位嘅白界，我哋就停車，回返2個圈，繼續行。當嗰個黃色嘅貼入咗泊位界，咁就回彈，一路行一路回。慢慢睇住架車泊到平衡。如果嗰架車平衡，嗰個黃色貼都未後到嗰個黃格呢，我哋要回返個軚，要俾佢後咗就係黃格，咁拉手掣。呢個阿 Sir 話 OK 啦，咁我哋繼續開車。望下，再望。示範油塘嘅其中一條考試路線，前邊恩明街，右轉恩明街，跟住再右轉。旅遊巴，我哋開啲要睇車，重複兩邊睇，一定要同呢個旅遊巴有距離嘅。咁過咗冇車嘅地方呢，我哋就行返中間。適當距離，準備一路向前行。而家行緊呢條係恩明街，右轉茶果嶺道，留意後鏡，留意前面，同前面一定要有個適當嘅安全距離。呢個彎我哋千祈唔好太早扭軚，我哋密切留意左右。左右睇，如果有障礙物就要等啦。OK 啦，我哋迅速轉，再睇，一路加速。呢條係茶果嶺道，我哋右轉高超道。OK，繼續有
小心前面嘅車，迎面有冇車嚟？冇。前面停車，我哋當然停車啦，拉手掣。佢去，我哋又去。小心人啊！嗱，前面左邊嘅修路啊，我哋要行右邊，打燈望下邊鏡。之後行返左邊，慢慢，我哋要上高超道，跟返左線。但係打嘅係右燈，嗱我哋睇到迴旋處係冇車嘅噃，咁我哋繼續去啦，望下，小心人衝，小心人衝出嚟啊！哇！啲車嚟得好快啦，跟住佢即刻打返左燈，我哋由左邊上，一路上，一路上。繼續上，左指揮燈喺呢度停車。阿 Sir 要求我哋喺度停車，做一個斜坡停車，拉手掣。跟住阿 Sir 又要我哋斜坡開車，有車嚟啦，望住後鏡，好多車嚟。好啦。望右鏡，望橫點，嗰架車又開啦。咁 OK，我哋行返左邊啦，望下左邊，行返左邊，跟住佢又停車啦，小心佢嚇。佢攞埋一邊，咁我哋小心佢。要留意迎面有車牌。因為個貨車佢停得開，我哋要行佢頭，過咗又行返望下佢。紅燈我哋慢行，當然要停車啦。睇後鏡，兩個邊鏡。小心迎面嘅車，迎面冇車嚟啦。靠左停車，拉手掣。而家我哋準備掉頭打右燈入貨，望下左右，一路一路往前，望住坑渠邊。咁我哋就回睇啦。手掣，左燈後波，望埋左右，一路後。當嗰架車一路後，當嗰架車
個車尾個黃色田，去到黃界，我哋就回軚啦。當嗰個尾去到個坑渠個邊，就停車啦，拉手閘。個車尾個黃色田，去到黃界，我哋就回軚啦。當嗰個尾去到個坑渠個邊，就停車啦，拉手閘。入啲光望左右，我哋跟住咧就要轉右。嗱，呢個轉右呢個彎咧就小心啦。我哋唔能夠一早扭咗個架，小心啲。開車小心佢。先行左線，前面有修路工程，我哋要轉線。再睇邊鏡，過咗修路咧，我哋要行返左線啦，打左燈，望下邊鏡橫鏡。望回旋處，望返前面，再望回旋。留意高超道有冇車落嚟，繼續去打返左燈，我哋出啦，出回旋啦，然之後我哋望下盲點，呢度啲人好經常會行出馬路。小心，俾啲耐性，慢慢行，唔好太近佢啊！繼續行，有個人企喺馬路啊！我哋忍住。到此咧，我哋呢條路線